修主子唔单止驯服咗人类，仲俘虏咗唔少人嘅心，愿意成世做猫奴。虽然有好多爱护动物机构可以领养猫猫，但依然有唔少准猫奴会去宠物店购买猫猫。有人以为买到心头好，点知啊系激到一头烟啊！好惊啊！到而家都仲好惊经过嗰条街，因为我系冇谂过我只猫会咁快死。每日翻到屋企，仲系好期待猫猫喺度，但系好奈何，佢已经唔喺度啦。我好惊有一日翻到屋企，我已经唔再见到佢喺度啦。我哋唔好再用一个一个嘅藉口谎言去掩饰你哋嘅恶行，我哋一定会追讨到底。佢哋几个猫奴原本互不相识，能够喺网上认识，全因同其他几十人一样有一个共同嘅遭遇，喺旺角通菜街其中几间宠物店买咗猫。但系猫猫唔系翻到屋企几日就病死，就系百病缠身，要医足一世。當初純粹是行過那條街啦，咁我就發覺有很多嘅寵物店，咁我純粹係去行下嘅啫。但係發覺呢間嘅貓貓，佢就一嚟咧，佢就話：哎呀，你抱下佢先啦，佢好乖噶。嗰下係即係都有啲融化咗嘅感覺嘅。咁但係嗰陣時都冇諗住買嘅。咁但係最後因為嗰一個星期都對佢念念不忘，即係成日都諗住呢只貓。结果刘小姐就用了13000买了这只五个月大的可爱金吉拉猫猫回家。点知买了回家之后，其实当日她带完车回家之后，我放了她出来就发觉她整个袋都是便便，而且她的便便是很烂的，而且她是呕的。但是当时我就问了宠物店的人，咦，为什么会这样呢？她就说，哦，她太紧张了，她晕车浪了，没事的了，明天走。我都信了那个店员的。咁之後其實翻去嗰個星期咧，佢都係咁打乞嗤嘅，佢個次數就越嚟越密啦。咁同埋一路都係屙啲有血嘅便便嘅。劉小姐於是即刻帶貓貓去睇醫生，診斷結果令佢大吃一驚。佢驗到有狗房咳啦，驗到有 cat flu 啦，亦都有耳塞啦，亦都同埋佢話佢條腸嗰個增生物咧，有機會懷疑係貓腹膜炎。我知道嗰下咧喺診所咧，我係好傷心嘅。令佢咁伤心嘅系兽医话，猫猫所患嘅病根本冇得断尾，而且从猫猫嘅牙仔推算，佢嘅生日日期比宠物店所标示嘅足足细咗两个月啊！你有冇将买咗猫猫翻屋企一连串啲问题同翻宠物店讲？我拎住一沓报告啦，去到宠物店就问佢，质问佢点解会发生啲咁嘅事，佢就解释咗话系医生夸大啊，唔系咁噶，系医生夸大咗，你睇边个医生啊？咁样佢反而系质。咁即係任何賠償啦，甚至一句對唔住都係冇嘅，到目前為止冇嘅。佢嗰陣時淨係同我講話，咁一係你拎翻你換嗰只貓啦。咁但係我當然唔會啦，我唔會話因為我接咗佢翻屋企，照顧佢就係我嘅責任，唔係話換就換咯。即使佢即係有病啦，咁我都會照顧埋佢。刘小姐要义无反顾继续医治病猫，而陈小姐的遭遇就更加无奈。她在同一条街的另一间宠物店用20000多买了一只两个月大的英国短毛猫，可惜。咁到第二日开始咧，就发现佢已经唔系好食嘢啦。同埋会屙啲软便啦，跟住慢慢开始系直头系一啖都唔食，同埋仲见到佢呕咯。系啦，咁系呕啲黄胆水出嚟啊，同埋佢会流眼水啦。咁见到唔对路，我已经第二日即刻带佢去睇兽医噶啦。咁首先医生一见到佢就已经觉得佢系严重 underweight， 因为佢只系得0.5 kg。咁医生就话怀疑佢系有一个肠炎，咁就即刻同佢做一个快速测试，咁证实咗个结果出嚟 positive 嘅。出咗报告之后啦，咁我就即刻打电话翻去宠物店。咁我就話媽媽有呢個問題，咁佢就話啦你可以而家攞翻嚟寵物店，我哋可以同你換貓。原來寵物店喺出售貓貓之前，都會要求顧客填一張所謂健康保證期嘅同意書。如果貓貓喺限期之內被醫生驗出患有列明嘅疾病，顧客就可以喺寵物店換過另一隻貓，但就不設退款。詳情係點？我哋去過有關嘅寵物店了解過。我拎咗翻屋企之後，如果萬一有咩事咁，你係驚有貓腸炎？係啊，即係。所以如果你之後要去body check，帶佢去body check驗佢貓腸炎。如果佢有嘅話咧，你可以帶佢翻嚟換翻隻新同牙齒嘅貓貓。換翻咗同牙齒。係，但係冇得退。點解冇得退錢嘅？呢個公司唔係因為驚，如果又係換咗第二隻。我唔換。係啊。貓腸炎嘅話，其實係貓貓又有事嘅話。貓
係唔慣環境，驚得滯嗰陣先會嘅。咁呢度唔好俾佢太驚。如果真系咁简单，点解啲主人跟足宠物店嘅指示做，只猫都会几日就发病，甚至死亡？会唔会系佢哋根本有传染病潜伏喺体内呢？猫 B B 嘅传染病咧，就主要系分开三种嘅，一种咧就系我哋叫做细小病毒，亦都系叫做肠病毒啦，俗称系啦。咁啊，第二种咧就系包疹病毒，第三种就系杯状病毒。后两者咧就我哋俗稱咧嗰兩隻病毒加埋咧，俗稱叫做貓流感。細小病毒咧，俗稱腸病毒，就係主流都係一個腸胃症狀嚟嘅。咁就會搏命屙啦，搏命嘔啦，會令到只動物脱水啦，咁啊甚至會產生呢個敗血症啦，多重器官衰竭。呢三種病毒咧都有唔同嘅潛伏期嘅。咁好大機會你買完翻去之後，前兩日冇事，但係十四日後發病。咁所以咧，你係防不勝防嘅。點解買嘅貓貓咧咁容易有你啱啱講嗰三個病嘅？好簡單，因為在一個很密閉空間的環境，你知道香港的個地方小，就算是繁殖場可能它在一千幾百尺就放幾十個貓籠，如果真的有一隻貓 BB 感染了這個病毒，很大機會它就會經過剛才我講飛沫傳播甚至大小二便，它感染了其他貓，一隻感染一隻，感染率是非常高的。正正是這些原因，陳小姐最終都不敢去寵物店換貓。這三個月我就看到他們有很多不同病貓的 case，我對他們完全失去信心了，因為我很怕換了一隻貓回來我又要擔心它有沒有病，又可能會傳染我家的貓，這個真的是一個危機，所以我不再相信他們，我也不會再要他們抱走任何一隻貓。幾經交涉，寵物店終於讓陳小姐放下隻貓，說就說幫她醫，但結果是我交給她之後過兩天，其實她已經離開了，真的很傷心。雖然我對了貓貓只是幾天，我這樣寵物的人都會明白，只要你帶得佢翻屋企，你就會當咗佢係屋企人咯。就算 even 嘅時間好短，佢都係你屋企嘅一部分。咁嗰陣時佢走咗，我都好唔開心，都喊咗好耐。類似情況比比皆是，湯小姐同埋林小姐買嘅貓貓又係幾日內病發死亡，冇得退款之餘，仲被推卸責任。之後你點樣做咧？有冇再揾方法同佢追討咧？我有啊，佢但係咧一直喺度堅持話要跟翻合約，係點樣都唔會退錢。不斷推卸責任，話我哋用錯方法餵佢，寵物店就一路推卸責任啦，就話因為我照顧只貓不當，我將只貓攞咗出嚟玩啊，或者係我屋企有其他貓，令只貓有呢個感染途徑。咁事實上當其時我屋企其實得嗰一隻貓嘅啫，冇其他貓嘅。咁我都一路聽從佢哋嘅吩咐，只貓係一路喺籠入面嘅。咁你有冇同佢解釋翻咧？我有解釋翻嘅，但係到後期其實佢哋已經唔再回應我任何問題咯。自從呢件事發生之後，我係唔會再經過嗰條街入佢哋嘅寵物店。條街都唔想經過啦。係啦，我唔會再入嗰啲寵物店咯。其實好傷心嘅，因為佢喺獸醫診咗嗰段時間，佢係好痛苦。佢係食唔到，又要打針，佢都真係好痛苦咯。我到今時今日，事隔年幾，所有單據仲保留喺屋企，我就係等緊，可能邊一日有同樣嘅情況嘅時候，佢可以有一個，係 ，sorry 啊，唔緊要，佢可以即係攞翻個公道咯。只要在網上搜尋旺角寵物街，就見到不少苦主公開自己買到病貓的經歷。其實漁護處頒布的發牌條件及營業守則都列明，動物售賣商持牌人不得讓懷疑患有任何疾病的動物畜養於另有牌照的處所內，亦都不得容許出售該等動物或提供作售賣之用。而消委會亦都基於這些條件提醒消費者，假若寵物不幸死亡，懷疑肇因是購買前已染病，可找獸醫否驗。如果證明死因是由於潛伏的病症，可向店鋪追討購買寵物及解剖的費用。為了討回公道，劉小姐和陳小姐決定再去寵物店追討。我不會再對你們有信心了，即你們給我換貓又怎樣，我換第二隻貓回去又有問題的，你給我換十隻都沒用的，所以我是現在要求退款。首先跟你說退款這個是做不到的，但是我有查過消委會的條款，他們寫到明做寵物店如果證實到隻貓在我買之前它已經有病，我是可以追究賠償的。但是它是買之後才有的嘛？ No。 那你有沒有那個病是有潛伏期的，腸炎現在在說，是啊是啊。那你有沒有說獸醫的證明？我有證明啊，證明那時候都給過你們的。
買之前即肯定確保都係。係啊，我真醫生紙都寫到明㗎。係啦，啊、time of purchase 已經係有呢個問題。同你講翻退款呢個冇㗎啦，本身就插入。好唔好唔負責任喎、啊、你哋。換貓係一個辦法嚟，幫你解決一個辦法嚟㗎喎。你好啊，我係東張西望主持，你好你好，我哋冇。Hello 你好啊，係。放心放心放心。接受訪問。怀疑卖病猫又拒绝赔偿，宠物店态度强硬。不过事主追查落去，竟然发觉他们怀疑仲有合谋。我就发觉那张针卡全部都是修改过的，包括打针的日期啦、佢嘅出生年龄啦，同埋佢嘅特征。针卡被人改动过，是咩葫芦卖咩药呢？猫 B B 一卖出去就发病，会不会因为根本冇打过预防针呢？涉事诊所在这件事上究竟扮演什么角色？对于事主的质询，他们又有没有合理的回应？留意明晚东张西望。